Hello，我係輝哥仔，今日我哋嚟呢個龍華嘅8號倉去買平衫啊！首先我哋嚟到呢個光雅園地鐵站，咁樣行過嚟呢邊，大概10零分鐘就到呢個8號倉噶啦。咁呢個8號倉咧就主要係一啲品牌嘅鋪頭喺呢度賣衫啊，衫褲鞋襪啊、運動用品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。咁呢度嘅好處咧就係有啲大品牌嘅鋪頭啦，而且基本上間鋪咧都有折扣嘅。佢係會有一個原價啦，然後再打個折扣落去。香港居民符合條件嘅話咧，仲可以免埋呢個稅項嘅添。我哋首先嚟行下呢個 Nike 先啦。咁佢呢個500幾咧係未折嘅價錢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行過歐力嘅話咧，都應該知道歐力嗰啲款咧其實都唔係咁靚嘅。但係呢度啲鞋啊，嗰啲睇個款咧都有啲正常嘅款喺度嘅喎，至少唔係揀唔落手嗰種啦。有啲直接 show 俾你睇過折咗之後個價嘅，跟住有啲就冇標得好詳細啦，有啲貨價就冇標到啦。呢度基本上間都唔同嘅，所以咧唔明就記得要問清楚啦。同埋基本上嚟呢度買嘢嘅，佢都預咗你係要用呢個折扣噶啦，所以你係唔使驚話啊人哋覺得你貪小便宜啊咁樣嘅，因為呢個成個商場咧都係賣緊呢啲打折貨嘅。咁中庭呢度啊，今日剩緊呢個百麗啊。但係咧，佢話係封頂啦，但係就未必係真係好平啦，同埋個款就真係要見到中意先會買咯。有啲鋪頭咧就淨係得個別嘅商品有折嘅啫。呢度負一層咧就比較似賣運動用品或者行山裝備嗰啲啦。咁佢1樓同2樓咧就比較係男女混搭咁樣啦。而最頂嗰層咧就主要係賣小朋友或者 BB 嘅打折衫啊，或者小朋友嘅鞋啊、書包啊嗰啲都有嘅。當然啦，仲有玩具。咁我喺呢度買咧個折扣都可以慳到唔少錢嘅，至少唔係好似出邊嗰啲清貨大減價咁樣加完價再減嗰種咯。咁呢啲掛喺度呢啲，或者喺呢個架上面呢啲咧，就基本上可以做到60幾蚊一件衫或者一條裙、一條褲咁樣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個標籤啊，可能已經標咗佢折咗之後嘅價錢嘅。不過唔係講緊佢印喺上面嗰個建議零售價，係有個貼紙咁樣黐喺嗰款咧，就通常就係嗰個折完之後個價啦。我自己都喺呢度買咗一套小朋友嘅衫啊，其實個質地就真係好似冇咩分別㗎啫。可能純粹真係喺呢個商場就要打折咁樣咯。咁我哋今日就行到嚟呢度，如果想睇更加多嘅片咧，就記得訂閱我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